黃生眼見佢屋企嗰個車迷琴晚又輸波啦，作客愛華頓輸3粒，已經係佢哋球會連續輸波嘅第4場啦，成個人都痴痴呆呆咁，真係唔係好想同佢坐埋一枱啊！於是就決定帶佢出門去睇睇咩叫做冠軍球隊踢波仔嘅啦。哇，紅晒啊你，成個人都紅晒啊！今晚暗示咗啦。曼城加油，咁不得！你哋車路士，你哋車路士踢完未來幾年最後一場歐冠，有咩感受啊？有咩感受啊？唔該你講下，講下啊，講下。請問你講下，講下，講下，講下。我睇好你哋啊！嗱，阿仙奴呢個，哇呢個心頭唔錯。哎呀，好可惜啊，海斯，叻仔，好穩啊！我覺得曼城呢一場上半場踢得。而家咁話啦。仲翻去。換張黃。係啦，點解？因為佢出咗個框啊！佢出咗個框拉佢啊！我教你睇波啦。啊？仲俾咗個定位球？呢一波又好似老實講，又真係未至於俾個黃牌再加個定位罰球啊！我覺得有啲難，冇乜機啊，冇乜機啊！靚啊！靚啊！甩咗邊度？好似係邊個甩個？失誤啊！睇翻回顧。啊，甩係咯，守門員甩咗啊！哇！即刻馬上打出去打到啊！使乜打？之後咧都係選擇啦。咁啊呢度就開心啦！放心啦，有機會追到嘅。試啲好球。哦，再入得波，再入得波。已經頭頭再下一場。仲有時間。哦，靚，真係靚。哎呦，呢個。睇到定，收埋嚟，咁啊漏曬尼高奧拉里，真係冇計，你哋孖人都孖得靚㗎啦。因為見唔到個行㗎嘛。3分鐘入咗2波，4分鐘，哥迪奧拿真係哥迪奧拿，小女子佩服佩服。你哋俾我呢個黃牌未免有啲太傻仔啦嘛？都要鬧啊！球員嘅情緒控制唔好嘅話，成場波就開始亂嘅啦。哇！下一場我哋車仔對打曼城喎，放心，我係幫你報仇。OK。記得。咁如果你哋英超奪冠，請我食飯得唔得？何止請你食飯？咁要點啊？加多碟菜啊！黃生，你哋輸曼城啊？你點睇啊？你哋輸曼城啊？聽講你哋下半場真係睇得好垃圾喎，點搞啊？對於。